大家好，歡迎大家參加今次嘅小棋聖杯。我係中國香港棋院嘅鄭翔。今次喺比賽之前，鄭翔有少少溫馨提示或者有少少比賽前嘅 tips，想同各位同學去講一講嘅。首先就係比賽之前，鄭翔會建議各位同學喺比賽前一晚就早啲休息，咁樣確保自己有一個好充足嘅、好飽滿嘅精神狀態去迎接第二日嘅比賽。第二就係我哋要準備好足夠嘅交通時間，因為我哋今次比賽個賽場相對上都有少少遠嘅，咁變相同學仔最好就預留足夠嘅搭車時間，以備一啲特殊嘅意外發生，又或者係例如塞車啊，或者係地鐵有機會有故障啊。咁如果同學仔準備好足夠嘅時間咧，咁就算啲突發情況發生咗咧，咁都唔會影響同學仔嘅比賽嘅。第三就係鄭翔建議各位同學要帶一件外套，因為比賽嘅場地係會有一個冷氣嘅。咁樣咧，同學仔咧，如果有時候會遇到一啲太凍啊，又或者係同學仔有時候會個冷氣太大嘅話咧，咁同學仔帶咗一件外套咧，咁變相咧亦都可以確保自己唔會因為太凍而影響到個比賽嘅狀態。好啦，咁去到比賽嘅時候要注意嘅事項啦。咁第一樣嘢咧，我哋今次比賽咧係會有期中嘅。咁樣咧，期中上面咧，好多同學仔都之前曾經都見過或者用過㗎啦。咁樣咧，相對上嚟講咧，需要注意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同一隻手行棋就要同一隻手含中嘅。即係例如我用右手行棋，咁我就需要用翻右手去撳呢一個期中嘅。如果你係用左手行棋，你就會用左手去撳呢一個期中。第二樣我哋要注意嘅就係摸指走指啦。摸指走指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如果例如我啲右手係掂咗隻炮嘅，咁樣咧我掂咗呢隻炮嘅時候，我就必須要移動呢隻炮嘅，就唔能夠話我掂咗呢一隻炮，我忽然之間我唔想喐隻炮咯喎，我想喐第二隻棋，例如我想喐隻兵嘅。咁我可唔可以掂住呢隻炮，然後但係呢隻兵咧係唔得嘅。如果你發現隻炮，例如呢度有隻棋，例如隻兵咁樣嘅，可能佢歪咗少少，佢個位置上面擺得唔夠正確，咁樣咧你可以講一聲擺棋，然後將隻炮擺好，咁就唔受摸指走指嘅規範嘅。第三樣嘢要留意嘅就係我哋要留意住我哋嘅將軍或者我哋嘅元帥有冇受到對方嘅攻擊。例如去到呢一個層面上面，啱啱紅棋做咗呢一樣炮打中兵 ，OK， 咁我哋咧就要多啲留意下，原來紅棋隻炮係攻擊住黑棋嘅將軍啦。咁呢一時候，如果你係黑棋嘅話咧，就要留意下點樣去拯救自己嘅將軍啦。例如可能上呢隻士啊，或者上呢隻士都可以嘅。好啦，咁我哋咧，如果上述嘅問題，例如我哋捉緊比賽嘅時候遇到有任何嘅問題，都必須要舉手去揾裁判嘅。如果你唔舉手去揾裁判嘅話咧，裁判係幫唔到你嘅。所以有任何問題，最好第一時間就舉手揾裁判。咁我哋捉完第五樣嘢啦，咁我哋咧呢一個比賽每一輪捉完嘅時候咧，咁我哋同學都必須要喺一張分紙上面去簽名，確認一次比賽嘅賽果。如果係和棋嘅，咁係需要雙方都簽名去確認呢一個比賽賽果嘅。最後一樣嘢啦，就係我哋咧，因為一輪嘅比賽咧會有好多盤比賽同時進行，咁樣咧。比賽嘅時間咧會有落差嘅，即係例如有同學會捉完先啦，有同學會遲啲先捉完嘅。咁所以咧，早捉完嘅同學咧，請各位同學要保持安靜，就唔好影響到其他同學比賽嘅進行。好啦，咁上述咧就會係鄭老師對於各位同學小棋聖杯上面嘅一啲溫馨提示啊，或者係一啲建議嘅。咁都祝各位同學喺比賽裏邊能夠獲得一個好嘅成績。